好多人話澳頭老城區城市面貌老舊，道路咧雜亂，而且發展已經到頭咗啦，根本唔適合我哋港人喺度長期居住啊！咁今日呢一則規劃公示咧，可能會打翻你嘅呢個偏見啦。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華欣置業，我係思思。咁我哋依家鏡頭俾大家睇到嘅咧，我依家喺度嘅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大灣澳頭呢邊嘅嚇，即係我哋嘅濕地公園呢邊，可以俾大家睇下呢成個景啊，非常之靚啊！中間呢一條咧就係淡澳河啦嚇，對面咧呢邊就係成一片濕地公園啦，有小朋友玩嘅呢啲遊樂區啊，包括籃球場啊，包括呢大片嘅呢個草坪啦。平時咧天氣好嘅時候咧，就好多居民喺呢度露營啊，或者係帶小朋友嚟呢邊嬉下水啊咁樣嘅。咁今日咧，思思我俾大家講緊嘅呢個規劃公示咧，就係重點就係我哋大灣呢個片區嘅中興二路啦。咁依家現時咧喺今年嘅6月份啦，都係政府已經係批前公示咗我哋中興二路嘅二標段，即係我哋嘅中興南路咧至我哋洗馬湖段㗎。呢度咧全程係有1.13公里嘅，係打造為呢個雙向6車道啊，輔道咧係4車道嘅一個快速路嚇。時速咧係60公里每個小時啦。咁我哋依家講緊嘅距離我哋呢度附近嘅話咧，喺呢個中興二路二標段咧，將會建設2座橋嘅，一座咧係跨大灣大道橋，另外一座咧就係我哋呢度後面嘅連接到虎頭山公園嗰邊後面去嘅，有一條叫做跨淡澳河橋，即係我哋依家嘅呢個跨呢個淡澳河嘅呢個位置啊，喺我哋後面。咁旁邊呢度啦，就係淡澳河橋啦。咁呢一個跨淡澳河大橋嘅話咧，佢全長咧係223米嘅嚇。咁佢成個造型嘅話咧，政府都係已經公示咗㗎啦，係以呢個鎮之益為主題嘅呢設計嘅呢個大橋啊。咁佢嘅造型咧，同我哋喺惠城睇到嘅呢個金沙湖嗰邊嘅有少少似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惠州係有鵝城之稱嘅嚇。咁所以呢個鎮之益咧，就好似鵝嘅2個翅膀咁樣嚇，非常有意義啊！咁我哋呢個中興二路啦，呢邊如果係建成咗嘅之後嘅話咧，將會連接接駁我哋大亞灣嘅石化大道、龍海二路同埋新澳大道嚇，可以話咧係成為咗成個交通嘅節點嚇。將嚟嘅話咧，就會打通成個呢邊嘅一個路網啦。而且咧，我哋嘅呢個中興二路啦我哋前面嘅呢個跨淡澳河大橋如果建成咗之後咧，就會連通到我哋呢邊嘅濕地公園啦，同埋附近啦呢個虎頭山公園啦，咁將會咧成為我哋大灣呢邊極具代表嘅呢個生態河景嘅呢個地標嚇。咁相信鏡頭前面嘅觀眾朋友會唔會同我一樣非常之期待啊？好啦，咁我哋依家講緊喺呢度附近嘅，今日咧思思都要同大家咧去更新下我哋呢邊附近粵海麗江花園嘅呢個情況嚇，因為依家現時咧馬上要加推呢個8座嘅呢個住宅啦嚇。今日咧思思都會帶大家啦去到實地呢邊睇下依家最新嘅呢個情況嚇。咁我哋樓盤見啦。OK， 咁我哋依家咧係入到咗我哋粵海麗江花園嘅售樓中心呢度啦。咁喺我哋嘅左手邊，大家可以睇到咧就係粵海集團嘅呢個介紹啦嚇。咁佢係屬於呢個1000億嘅國企嚟嘅。集團嘅總資產咧係超過咗係2500億元㗎啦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啦，佢係從1980年咧喺香港註冊成立到依家咧係有30幾年嘅地產嘅開發運營嘅經驗㗎啦嚇。咁喺成個我哋珠三角呢度咧都係已經分佈咗有7個城市同埋18個樓盤啦嚇。咁開發面積咧都係接近咗600萬平方公里啦。所以相信粵海嘅開發商嘅實力嚇都係比較穩陣嘅，咁相信好多我哋嘅鏡頭前面嘅觀眾朋友啦，你哋都係比較放心噶啦。咁我哋依家喺售樓中心呢度都可以睇到啦。咁粵海呢邊嘅話咧，佢係將最新嘅呢個銷控咧係已經貼咗出嚟嘅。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可以睇下依家現時最新嘅呢個銷控情況嚇。嗱，咁鏡頭呢度啦，其實大家就可以睇到我哋現時在售嘅1棟、3棟、4棟、5棟、6棟同埋7棟嘅所有嘅銷量嘅情況啦嚇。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啦，哇！成一片都係紅色嘅嚇，即係我哋1棟到6棟呢邊基本上細則嘅呢個70幾方嘅就冇咩選擇㗎啦。
咁依家現時睇到嘅呢度白色空位比較多啲嘅咧，就係7棟呢邊啦。但係咧7棟呢邊最受嘅咧就係屬於對於粵海嚟講咧，稍為大少少嘅啫嚇，係86方同埋107方嘅3房到4房嘅呢個戶型啦。咁如果大家想要考慮細啲即77方嘅嚇，咁現時又冇咩太多樓層嘅選擇咧，咁開發商依家現時咧係馬上要加推呢個8棟嘅住宅啦。依家現時咧，我哋都係可以提前去鎖定嘅。咁依家鏡頭咧就帶大家一齊去睇睇現在售嘅一個沙盤，以及8棟嘅呢個位置啊。嗱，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沙盤嘅位置啦。沙盤後邊嘅話咧都係有一個虛位圖啊嚇。咁我先帶大家睇睇我哋啱先影嘅嗰個開頭嘅最建嘅一個地方啊。其實呢個中興2路建好咗之後咧，成個粵海周邊嘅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啱先咧響麗江花園嘅位置喺紅色呢個位置啦嚇。咁呢度可以睇到啦，中間呢度就係淡澳河啦。咁我哋啱先開頭嘅呢個位置咧，就喺最建嘅中興2路嘅呢個位置嚇。咁建好咗之後，大家地圖可以睇到啦，呢個中興2路嘅話咧係接駁到大灣嘅新澳大道嚇。新澳大道咧就係接駁大灣嘅大道啦，以及咧係龍海3路嘅。咁之前有睇過CC影嘅嗰個榮盛御湖官邸嘅話咧，應該都知道啦。龍海3路呢一個端頭接駁到新澳大道，一共係有2.6公里。依家現時咧喺今年嘅3月份已經喺建緊啦嚇。咁亦即係話建好咗之後咧，我哋呢條中興2路咧係可以接駁到龍海2路以及大灣大道、龍海3路啊。咁所以以後嘅話咧，住喺麗江啦，或者係我哋附近呢邊嘅居民嘅話咧，去到成個大灣嘅澳頭老城區啊，包括去到西區嘅話咧，會更加之便捷啦咁好啦，咁我哋帶大家睇完呢個大概一個位置啦。咁我哋鏡頭都可以睇到左手邊咧，就係我哋粵海呢度附近啊，即係澳頭呢個片區咧，佢都係屬於比較有呢個歷史底蘊嘅嚇。包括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啦，呢個媽廟嘅建築群咧係有300餘年嘅歷史嘅流傳啊嚇。好啦，咁我哋依家鏡頭再睇翻我哋粵海嘅呢個樓盤沙盤嘅位置嚇。我哋依家售樓中心嘅位置咧，係喺呢度嚇，即係我哋2棟下邊商業嘅呢個位置啦。咁啱先我都係問咗 sales， 以後呢度咧係作為一個社區嘅養老服務中心嚟嘅嚇，係交俾政府社區去用嘅。咁成個粵海麗江花園呢個住宅咧，佢佔地係有3萬，建築面積14萬嘅，總戶數咧大概係928戶嘅一個住宅。咁我哋依家現時可以睇到啦，成個呢個花園一共咧係有8棟嘅住宅。不過咧，我哋2棟呢度咧，佢係屬於商業實質嘅呢個小高層嚇。依家現時咧，開發商都係唔賣嘅。咁到時候以後可能作為一個辦公房都講唔定嘅。咁所以真正嘅住宅咧係有7棟嘅住宅嘅。咁不過呢邊我覺得比較好嘅一點咧，就係佢嘅住宅咧係獨棟嚟嘅，無論係邊一戶，佢唔會話係2個單元咧合埋一齊嘅，所以佢每一棟獨棟嘅呢種周圍嘅景觀咧就會比較好，而且咧係比較開揚嘅。咁我哋喺啱先CC帶大家去睇完嗰個燒焊，咁大家可以睇到啦。1棟、3棟、4棟、5棟、6棟咧，基本上依家係冇咩樓層可以揀啦。咁8棟嘅位置咧就喺呢度嘅，係2梯4戶，突出嚟啊！呢2戶咧就係87啦，兩邊咧就係109方嘅嚇。咁依家馬上加推嘅8座咧，就喺我哋7座嘅旁邊呢度啦。咁佢嘅呢個房號咧係從後面嘅01、02、03、04咁樣排過嚟嘅。咁依家現時開發商加推嘅咧係呢個02號房、03以及旁邊嘅04號房呢3個房號嘅嚇。咁面積咧係77個方，3房1衛同埋87方嘅3房2衛呢2個單位嘅。咁今日咧CC都會帶大家咧上到去實體去睇睇，如果係要選擇小積嘅77方嘅喺8棟呢邊邊個單位或者房號咧景觀會更靚，會更適合我哋去選擇啦。咁我哋轉頭見啦。
OK，咁我哋依家咧係上嚟咗內園呢度啦嚇，咁大家身後呢邊可以睇到啦，就係有兩部 lift 啦，可以喺我哋嘅售樓中心呢度直接坐呢個直梯上嚟嘅。咁右手邊嗰度咧都係有呢個樓梯嚇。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啊或者有老人家咧，我哋就坐呢個直梯上嚟會比較方便啦。咁喺呢度咧俾大家睇下我哋現時咧粵海麗江花園嘅呢個位置嚇。咁有啲港人朋友如果未嚟過嘅話咧，大概幫大家介紹下嚇。咁我哋粵海麗江花園咧，之前係叫做粵海一巨府嘅，其實都係同一個樓盤嚟㗎嚇。咁我哋呢邊售樓中心出去咧，呢條咧就係屬於叫做新澳大道㗎嚇，呢條交通。咁我哋平時如果係要坐西湖巴士啊，喺呢個樓下呢度啊，就有一個公交車站啦，係叫做媽廟村會嘅呢個公交車站啊。我哋即喺門口呢度就可以坐車啦，13蚊8咧係可以坐到我哋嘅蓮塘口岸嘅，大概係車程50分鐘到。所以我哋喺呢邊上西湖巴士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思思咧都將我哋嘅西湖巴士嘅呢個時間表咧會貼喺我哋視頻呢度啊，大家可以去參考翻。咁呢個新惠大道嘅話咧係接駁到大亞灣嘅呢個大亞灣大道嘅。咁我哋從呢邊咧去到我哋大亞灣嘅萬達廣場咧，大概都係10零分鐘左右嘅，其實係非常近嘅嚇。包括到呢個3甲級醫院啦、維雅醫院，大概都係10幾分鐘。突然之間落咗大雨，我哋入嚟入邊幫大家介紹翻嚇。咁新惠大道嘅話咧，喺右手邊右轉過去咧，就係呢個安惠大道啦。到呢個沃爾瑪嘅話咧，大概就我哋揸個電機過去，其實就5分鐘時間，非常之近嘅啦嚇。大概咧就係1點幾公里左右嘅啊。咁現時嘅話咧，呢邊商業配套啦，都係非常方便啦。包括我哋到澳頭嘅呢個老城區啦，去食海鮮啊呢啲嘅話咧咁基本上都係幾分鐘嘅一個時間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咧先睇一下呢個內園嘅位置嚇。咁喺我哋嘅鏡頭右手邊呢度咧，即係我哋入嚟咗呢個直梯位置咧，右手邊呢度咧就係物業嘅服務中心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平時我哋嘅業主攞快遞啊，呢度有蜂巢啊，同埋集中嘅一個攞快遞嘅呢個地方啦。咁喺我哋直梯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入到內園嘅呢個位置嚇。咁帶大家行下呢個路線。依家我哋可以睇到咧，成個粵海嘅呢個樓盤啊，已經全部都係現房㗎啦。即係內園啊，包括住宅呢啲咧，全部已經係起好咗嘅。門口呢一座嘅話咧，就係3座嚟嘅。即係我哋嘅入門咧，就喺3座呢個樓下呢度啦。咁入嚟咧，全部都係要人面識別嘅嚇。咁呢邊咧，我哋都係會叫保安幫你開下門。謝謝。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到嚟啦嚇，咁鏡頭可以俾大家睇睇。咁其實咧，思思之前都係有拍過粵海呢邊嘅內園㗎啦。成個質素咧做得係唔錯嘅，為合適嘅一個內園啦。但係花園咧就唔係話特別大啦。不過咧總體打理咧都係比較企理嘅，而且咧佢係做到係人車分流㗎啦，係比較因為所有嘅電機啊，包括小車咧都係停喺我哋嘅地下室呢度㗎嚇。咁我哋嘅內園呢度啦，係冇睇到有電機呢啲嘅。咁旁邊咧係有一個500方左右嘅一個泳池啦，包括呢個跑道啊，都係全部已經整好晒㗎啦。咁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8棟嘅呢個位置咧，就喺呢度啦。我哋咧就實體樓同大家見啦，因為依家落緊雨啊。好啦，我哋依家就上到嚟咗8棟嘅實體樓嚇。依家現時咧，我哋係15層嘅呢個位置，因為總層高咧係32層啦，所以思思就揀咗套中間啲嘅樓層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嚇。咁我哋開發商嘅話咧，佢準備加推嘅係02、03、04號房嚇。咁我哋依家現時咧，俾大家睇下所在嘅呢個位置。咁呢一棟咧係作為2梯5戶嘅，電梯咧就喺我身後呢度啦，2部 lift 啦。咁我哋嘅呢個房號俾大家睇下呢個分佈嚇，前面呢度咧就係01同埋02號房咁兩個側邊咧就係03、04，就喺呢邊。呢度咧係有2戶03同埋04嘅
咁我哋最後一戶05號房咧，就喺呢個端頭嘅位置啦。咁依家目前嘅話咧，我哋嘅01號房同埋隔離呢邊嘅呢一個係01號房同埋05號房開發商係冇賣嘅，所以咧，CC今日帶大家咧一齊將02、03、04號房呢3套房嘅景位置啦，同大家睇睇。咁依家現時我哋入嚟嘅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嘅02號房。呢一套咧係77個方嘅3房1衛嘅咁現時嘅話咧，呢一棟全部都係無批在售嘅一個情況啦，所以我哋咧就帶大家直接去睇呢個實體嘅無批嘅呢個單位。咁我哋入嚟咧可以睇到啦，呢個格式咧同87方嘅其實差唔多嘅，不過少一個廁所啦。右手邊呢度咧係一個廚房嘅呢個位置咁到就呢邊可以擺個 L 型嘅呢個廚房啦。咁成個格式咧，呢邊就係做嘅餐客廳一體嘅，呢邊飯廳位同埋客廳位咁客廳呢邊嘅開間嘅話咧，大概係喺3.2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咁但係大家咧重點都係睇下呢邊嘅一個景觀現時咧8棟02號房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睇下露台咧係好大嘅，有5.6米嘅一個大露台啦。咁睇出去咧，呢邊係睇到前面咧係冇咩遮擋，不過下邊咧就係呢邊嘅一啲農民房啦。咁左手邊呢度咧就可以睇到有少少嘅呢個係應該係一條河嚟嘅。咁樓下咧就係我哋開發商嘅呢個花園咁目前嚟講嘅話咧，呢邊嘅景嘅話咧，其實係 OK 嘅，15樓前面咧係冇咩遮擋啦。不過咧睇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到睇呢邊嘅農民房嘅呢個景觀我個人覺得咧，成個視線咧係非常之開闊嘅。如果係天氣好嘅時候嘅話咧，我哋真係可以睇到藍天白雲同埋遠處有少少嘅呢個山景而且朝向非常之好。呢個朝向咧係正南嘅一個朝向嚟嘅。咁所以如果係天氣好嘅時候嘅話，呢邊應該太陽係非常之開揚嘅，而且光線咧係好光猛嘅。咁因為今日落雨咗咁所以我哋就睇唔埋咁清楚我哋嘅呢個景觀咁好啦，咁再帶大家睇下其他嘅分佈啦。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呢間房嘅話咧，同我哋出邊嘅嗰個露台位係連埋一齊嘅。不過開發商已經全部封起身，封咗倉㗎啦咁直接可以做個房用啦。咁對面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呢邊咧係可以做個乾濕分離嘅。呢邊出邊咧到時候就做呢個洗水盆啦。入邊咧就係做淋浴區。咁隔離呢邊咧就係半贈送嘅一個露台位。到時候封起倉嘅話咧，呢邊可以作為一個辦公房咁到光線咧都係比較開揚嘅。我哋依家現時冇開燈，而且冇批房咁呢邊嘅景咧就唔係話太靚啦，會望到少少嘅呢個內園右手邊呢度就係主人房啦。咁呢邊咧佢係一個廁所嘅3間房。主人房呢邊嘅景咧，同我哋客廳嘅景啦，即係露天個露台位嘅景咧係差唔多嘅。都係可以話冇遮擋啦。不過咧，如果係我哋買到太低樓層啦，就可能會比前面嘅呢個農民房會有少少嘅遮擋啦咁所以如果係揀02號房嘅呢個單位咧，都係建議大家可以揀稍微高少少嘅呢個樓層。咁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嘅話咧，都係大概咧係10個方左右嘅。我哋咧擺張1.5米嘅長扣呢個飄窗去擺咧，會比較啱啲啦。咁呢一套02號房77方嘅3房1衛咧，就帶大家睇完啦。我哋跟住咧一齊再睇下下一個單位。呢個就係門口嘅呢個位置啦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03號房同埋04號房咧，呢兩套房咧係隔離嚟嘅咁03號房咧同02號房嘅格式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77個方，不過咧係徑向嘅，即係對稱過嚟嘅。我哋嘅廚房位咧就喺入門嘅左手邊。我哋啱先睇下02號房咧係喺我哋入門嘅右手邊嘅位置咁格式咧都係一樣嘅。人哋可以睇到，咁我哋咧都係主要嚟睇下個露台呢邊位置嘅景露台啦，咁一樣嘅全部都係一個大露台。03號房呢邊咧就主要係望小區內園㗎。咁鏡頭可以俾大家睇睇，呢度咧係可以睇到成個
可以話內園嘅呢個景啦，即係中間嘅游泳池啊，呢邊啊綠化啊都係可以望到嘅。咁側邊少少呢個位置咧，就係望到出邊嘅呢啲景啦，即係同啱先02號房呢邊嘅景咧，就有啲似啦。不過咧，因為前面有樓咧，即係擋住咗少少啦嚇，咁所以呢邊望出去咧，就冇02號房嗰邊咧會咁大一個空間嚇。不過如果係中意望小區內園嘅話咧，我哋呢個位置啦，如果係買啲矮啲嘅樓層嘅話咧，都係 OK 嘅。咁其他嘅區域咧，都係帶大家睇下啦。咁呢個房間就同隔離嘅露台位咧係連埋一齊嘅。咁左手邊呢度咧，都係一樣望小區嘅呢個內園嘅嚇。呢邊就望唔到側邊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因為擋住咗，所以鏡頭可能睇唔係咁清楚。大家咧可以參考啱先影到嘅客廳嘅露台位。右手邊咧，呢度就係嗰個半正性嘅露台。呢個露台咧就基本上冇咩景啦，隔離咧就係另一套單位啦。到時候呢邊封好窗，如果係驚影視性冇咁好嘅咧，呢邊一定要記得裝個呢啲窗簾啊。咁呢個位置咧就睇大家會唔會介意下。跟住咧，我哋再去睇翻旁邊嘅呢個04號房。04號房咧，佢係做嘅3房2衛嘅，即係比我哋依家睇到嘅77方嘅呢個會多一個洗手間嚇。咁格式嘅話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呢邊係廚房嘅呢個位置啦。咁都係屬於參客廳一體嘅呢種設計嚟嘅。不過客廳嘅呢個開間咧係會稍為大少少嘅。咁呢個開間嘅話，大概喺3.3米左右。露台咧都會長少少，呢個露台咧大概係5.75米左右嘅嚇，咁可以俾大家睇喺呢個咧朝向係偏少少嘅西向㗎，俾大家睇下。我哋啱先睇嘅02同埋03號房咧係朝南會多少少嘅，咁呢一套咧係偏西南會多少少，呢邊係西向西北向，咁呢邊係正西呢個方向咧就係西南向，所以到下晝嘅話咧，可能呢個方向嘅陽光咧會比較猛啲嚇。咁04號房咧就主要望小區嘅呢個內園㗎啦嚇，即係邊位呢邊嘅景咧，基本上就望唔係幾多㗎啦。咁所以如果係要想考慮87方嘅2房嘅8棟呢個位置嘅話咧，我個人啦係覺得買太高嘅樓層啦都望唔到咩景啊，所以不如買個低啲嘅樓層望花園啦。因為現時咧我都係問咗 sales 8棟嘅呢個價錢咧應該同我哋7棟都係差唔多嘅。咁訂價嘅話咧，基本上都係越高越貴啦。咁既然呢個位置咧望唔到太多景，咁不如就揀個低啲樓層嘅望內園啦，價錢又平啲，係咪？OK， 咁我哋再睇翻其他嘅睡房區啦。咁格式嘅話咧，同我哋啱先睇嘅77方一樣嘅，同樣呢邊都係做一個洗手間乾濕分離嘅。咁呢邊嘅景咧就唔錯啦。呢個咧係屬於一個半正送嘅露台位嚇。到時候呢邊封好個窗啦，出邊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對面嘅成個濕地公園嘅呢個山景啦。呢邊嘅景咧係唔錯嘅，好開揚。而且咧係冇遮擋嘅，下邊咧呢邊咧農民房咧都唔會話好密集好多，睇綠化會比較多啲啦。咁我哋依家現時喺15樓啦，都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前面嘅眼藍天白雲啊。咁如果天氣好嘅時候我意思喺呢邊辦公嘅話咧，心情都係幾唔錯嘅，我覺得。好啦，咁其他嘅位置再到大家睇睇啦。咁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呢間房咧開發商就冇封牆啦嚇，係做嘅呢種推拉門嚟嘅，同我哋客廳嘅呢個露台咧係連埋一齊嘅。咁到時候呢間房大家如果想騰出去將呢個房間擴大嘅話咧，都係 OK 嘅。咁如果係中意呢種自然嘅通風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喺呢邊飲下茶或者早晨起身，如果係男士係食煙嘅話咧，就比較方便啊。好啦，咁我哋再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就係多咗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我哋鏡頭都係可以睇到啦。呢邊咧就係3房2衛，咁主人房呢邊個景觀嘅話咧，同我哋啱先喺客廳望到嘅內園嘅景咧，係基本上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呢一套
7方啊，3房2衛嘅啊。如果係我哋主人如果係我哋考慮客廳嘅呢個景嘅話咧，就冇咩太多嘅景啦，主要都係望小區樂園。除咗我哋啱先嘅嗰間露台嘅嗰間房嘅景會比較靚嚇。好啦，咁我哋8棟嘅02、03、04號房咧，就實體嘅位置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嚇。咁因為我哋依家睇嘅呢個毛批房啦，可能大家喺視線上面咧代入感咧會比較爭少少嘅，所以咧陣間啦，思思都係會帶大家去睇翻一套開發商裝修好嘅呢個樣板房。咁7座嗰邊嘅話，大家都知道咧，都係有87方同埋109方嘅呢個面積嘅。咁如果大家想要個景更加靚啲嘅話，靚仔啲嘅話咧，我哋都可以睇翻7座嗰邊大啲嘅戶型嚇。咁陣間咧先都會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好啦，咁我哋陣間見。好啦，我哋依家咧係喺7棟呢邊嘅實體樓嘅位置嚇，樓層咧我哋係喺26樓嘅，因為現時嘅話咧26樓呢邊嘅109方嘅，仲有樓層啦，而且個景咧就非常之靚啦嚇。咁呢兩邊係有一套03號房同埋04號房嘅嚇。咁依家現時嘅話咧我個人啦係覺得03同埋04嘅景咧係差唔多好多嘅，不過04號房咧嘅露台呢邊睇到嘅景色咧就會更加闊啲啦嚇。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咧就去空鏡睇下，因為呢一套房咧，其實思思之前喺上一個月台嘅視頻係都係實地已經拍過㗎啦嚇。咁戶型嘅話咧係做嘅南北通透雙露台嘅一個戶型嚟嘅。咁我哋飯廳同埋個廚房旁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呢邊嘅景咧係非常之靚嘅，可以望到成個虎頭山嘅呢個景色啦，包括呢個淡澳河啊。咁所以平時我哋喺呢度食飯睇下啲景就非常之舒服啦。呢邊就係客廳同埋露台嘅呢個景觀啦。咁呢個露台咧其實都係做得非常之闊落嘅，有差唔多接近6米嘅一個大露台。咁呢邊景咧就係望唔到太多遠景啦嚇。咁入邊咧就係可以做到3+1房，即係4房嘅。左手邊咧就係第一間洗手間嘅位置啦，右手邊咧就係第一個睡房區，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帶埋洗手間嘅呢個位置嚇。咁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露台位嘅半正送嘅一個房間。咁呢邊嘅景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啊！左右兩邊咧都冇任何遮擋，而且睇到成個綠化嚇，可以話係呢個負氧離子非常之高啊！咁呢一套咧，啱先仲有一間房就喺我哋入門嘅呢個位置唔記得同大家展示咗，因為鏡頭都係可以睇到嘅，一共係4間房啦。咁呢一套咧，我哋主要都係帶大家咧睇下呢個7棟嘅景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毛坯房，因為現時咧呢一棟開發商係冇做樣板房嘅咁我哋咧會去到樣板房度，大家簡單總結下同埋睇下放咗家私嘅一個效果。OK， 咁我哋依家鏡頭可以睇到嘅話咧，思思係已經嚟咗我哋樣板房呢邊咁因為開發商咧佢嘅板房咧係做喺3棟呢度嘅咁3棟咧同埋現時喺賣嘅7座咧，佢嘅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全部都係2梯4戶嘅，兩個邊位咧就係大積109方嘅，咁前面呢度嘅兩戶咧就係01同埋02咧係我哋細積87方咁思思今日咧都係揀咗呢一套87方嘅樣板房大家睇下即係擺咗家私嘅呢個效果啦。咁87方咧同埋77方嘅呢個單位咧，格式基本上係一樣嘅除咗係多咗個洗手間啦。OK， 咁我哋依家帶大家睇下呢個格式咁入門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嘅一個 L 型嘅呢個廚房嚟㗎旁邊呢度咧都係擺咗有預留雪櫃嘅呢個位置啦。咁87方呢邊嘅話咧，佢係做嘅一個餐客廳一體嘅呢個設計嚟嘅。咁客廳開間咧係3.3米嘅，咁飯廳位咧係擺咗個4到6人位嘅，出嚟咗咧就係我哋露台嘅呢個位置啦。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係非常之長差唔多係有5.7米左右嘅。
我哋依家現時嘅呢個位置咧，係望小區嘅呢個來源啊，喺3棟嘅呢個位置。咁其實大家如果係揀到7棟嗰邊嘅話咧，其實87方嘅呢個景觀咧，都係望來源嘅，會比較多啲嘅嚇。咁我哋就從呢邊入去啦，因為我哋露台呢邊旁邊咧，就係我哋有一間睡房嘅。咁啱先喺我哋7棟。啱先我哋喺8棟嘅實體位置，我哋都係有睇到87方嘅呢個單位嘅嚇。咁87方呢間房同77方唔一樣嘅就係咧，87方呢邊係做嘅一個推拉門嘅，同我哋露台係通嘅。如果係我哋選擇77方嘅，就係開發商會封好床嘅，就封好個牆就唔通噶啦嚇。咁對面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咁我哋可以睇緊依家開發商擺好嘅做好裝修之後嘅呢個空間啦，呢個係淋浴區下，到時候呢邊咧，我哋可以做翻個乾濕分離啦。呢邊就係擺馬桶，再做個門啦。呢邊出邊咧就係洗手池嘅呢個位置啦嚇，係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咁隔離呢邊咧就係個露台。咁粵海呢邊每一個戶型咧，佢都係有一間露台半贈送嘅一個房間㗎。咁呢度咧到時候封起窗可以做間房。咁呢個就第2間房啦，咁入邊咧就係第3間房啦。呢邊主人房咧就係有帶埋呢個洗手間嘅嚇。咁淋浴區咧呢邊係要到時候再做個可能係鑽石型嘅呢個乾濕分離啦。咁主人房呢度嘅空間嘅話咧係帶埋一個飄窗嘅，飄窗呢度咧係全贈送啦。咁成個空間嘅話咧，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嘅主人房咧大概係喺12個方左右嘅。咁我哋開發商依家擺到嘅係一張大概1.3米左右嘅定製床，應該係嚇。咁到時候大家如果想擺個1.5米嘅床嘅話，其實都係 OK 嘅。咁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3邊都係已經做到落地㗎啦嚇。我哋87方嘅呢個樣板房咧，就大家睇完啦，大家咧就比較可以實際咁睇到擺咗傢俬嘅呢個效果啦。咁如果想要預算低啲嘅嚇，而家現時咧加推嘅呢個8棟咧係有77方嘅係3房嘅呢個單位啦。現時咧，我哋同 sales 都係有問過依家即將加推嘅呢個8座嘅一個情況啦。8座嘅話咧，同我哋7座嘅價錢咧，唔會話相差太多嚇。無批嘅話咧，均價大概都係喺5000到6000左右嘅。咁但係對比我哋依家現時嘅7座呢邊嚟講嘅話咧，就多咗個細啲積嘅選擇啦。咁總價基本上40零萬咧就可以去買到呢邊3房㗎啦。咁當然呢邊係無批嘅交房情況下，咁如果到時候我哋裝修嘅話咧，大家都可以揾 CC 呢邊俾啲參考嘅呢個意見嚇。裝修完嘅話，可能就50零萬左右嘅呢個價錢啦。買喺澳頭呢邊嘅我哋有好多港人朋友都係會對比我哋成哥嘅呢個龍柏花園啊。CC 咧喺最後都係同大家一齊傾下，分享下自己嘅呢個心得嚇。因為咧，我個人覺得啦，龍柏花園同埋買粵海啊呢邊嘅業主係唔同嘅呢個群體嘅，佢哋嘅一個偏好咧都唔一樣嘅。如果係考慮預算低，但係咧我又想買個更加之實用嘅戶型嚟講嘅單位咧，咁粵海肯定係比較有優勢嘅。咁我哋依家現時知道啦，龍柏嘅話可能40零方係1房嘅，70幾方係做2房嘅。但係粵海呢邊咧77方就可以做到3房啦。咁實用率咧基本上可以達到90%幾啊。即係呢邊嘅總價40零萬，我哋可以買一套3房嘅。但係如果喺龍柏嘅話咧，我哋最多係買一個2房啊嘛。所以呢邊嚟講嘅咧，佢嘅性價比會更加高啲嚇。而且呢邊出門呢邊，我哋去到周圍嘅呢啲生活配套都係比較近嘅。咁龍柏呢邊嘅話咧，對於我哋好多港人朋友嚟講啦，可能更多嘅係中意呢種港式嘅呢個服務啦，同埋呢個物業各方面嘅呢啲質素嚇。咁所以咧係唔同嘅呢個群體嚟嘅，我個人覺得啦。咁另外啦，就係針對於喺澳頭嘅呢個片區啦，大家比較關心嘅呢啲問題。
我哋開頭嘅時候咧，芝芝就帶大家咧都係去睇咗依家其實澳頭片區咧，政府係落咗唔少嘅呢啲心機啊，去作為一個改善同埋去發展嘅，包括依家在建嘅中興3路啦，呢個鎮之憶啊，呢個橋整好咗之後啦，相信對於澳頭片區成個城市面貌嚟講啦，包括交通嘅呢個情況嚟講咧，會更加嘅體驗感會更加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大家比較有爭議性嘅，即係對於呢邊浸水嘅呢個問題啦。咁其實我都係有出咗啲資料嘅。咁依家澳頭啊咁市政我哋嘅澳頭政府啦，喺今年嘅2026年咧5月份都係發咗一個公告嘅嚇。咁依家目前嘅話咧係投資咗差唔多有4.6億嘅呢個資金去做一個大型嘅市政工程啊。就喺我哋中海酒店對面啊，咁喺視頻呢度我都係有資料俾大家去睇嘅。依家咧成個呢個工程咧已經係喺動工緊啦。咁呢個工程嘅話咧，佢係以我哋調速雨水同埋排路呢個功能，而且咧樓上係有商業嘅呢個配套㗎。佢一共咧係有20層，地上20層，地下咧有負1層嘅嚇。咁呢個工程如果係整好咗嘅話咧，咁對於成個澳頭片區呢個排路包括浸水嘅呢個問題包括我哋嘅商業配套呢一塊咧，又會更加完善啦嚇。咁有好多港人朋友都會覺得呢個工程究竟幾時可以整好啊？咁呢個嘅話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如果有咩諗法嘅話咧，大家可以喺視頻下邊去同芝芝互動下。咁你哋覺得咁政府呢個工程如果整好晒嘅話咧，澳頭呢個片區會唔會徹底告別呢個逢雨必浸呢個幾十年浸水嘅呢個歷史咧？咁大家咧可以同我哋嘅觀眾朋友咧一齊去留言啊。OK， 咁我哋粵海嘅呢一期嘅呢個視頻嘅話咧，就同大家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嚇。記得幫我哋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下期再見，拜拜。